我講唔到嘢，我點講啫？我抽到個多士爐，算啦係乜嘢？麵包機嚟嘅咋，多士啊！你睇都算咩？我抽到 headphone 2000蚊啊！巴閉啦！都唔係好巴閉嘅啫。誒，我哋聽講有一個 DJ 抽到 Doster 係邊個？有獎抽到喺度，咦我講。未，仲有啊！我哋特工隊個頭又好似唔知抽到飛機票係咪？跟住 Info 報新聞嗰啲啊，聽講有咩韓國機票？哦，有你哋陽光幫個 producer 啊，有你係嗰邊佢抽到韓國來回雙人機票，加現金1000蚊，仲有嗰個 Yes Baby 攞到韓國機票不特止，仲有2000蚊嘅 cash。跟住報新聞有一個人攞到3000蚊嘅 cash， 跟住你攞到未？我咩都冇你死啊！我話俾你哋聽，你哋頭先攞到呢啲嘢咧，全部由我 sponsor 上嚟。走啦因為點解我哋同事今日咧就好開心啦，成個公司嘅，因為我哋有呢個company trip 啊，之前係啦，最主要講清楚 company trip 咧，本來我哋嘅幸運抽獎係喺現場抽嘅，但係大家玩到癲晒，我喺電梯遇到一個人咧，攞住成個 file 啊，講拜拜。冇時間抽啊！我哋翻去先抽啦，因為大家玩到癲晒咗。係啦，抽唔到獎，所以頭先啱啱咪舉行咗抽獎啦。我都好啊，好過冇啦。我哋有一個麵包爐，我隔離嗰個抽到聽講2000幾蚊嘅 headphone 啊 ，headphone 啊應該係嗰個 Monster。你2000蚊 cash 都攞啦，你 producer 又有機票又有 cash。即係有啲人咧，佢一世好命嘅呢個，佢一世好運喺度運氣喺度呵聲嘅，你知冇？有啲人係咪你睇佢黑到，睇佢黑到，人嘅皮膚又黑，衫住要着咁黑，你知冇？係黑嘅。佢哋真係唔信喎，其中一啲現金係我公司 sponsor 出嚟教我抽乜嘢？係真嘅，真係有啲現金嚟 sponsor 呢個我知。好啊，講下咧就係你身邊有冇一啲好 lucky 嘅人，成日都抽到獎嘅，係咪好鬼幸運嘅？總之有咩着數嘅嘢咧，佢一定攞到嘅喎。係MyFM 嘅聽眾可以 call 上嚟，因為我睇過咧有訪問過一啲咧，即係佢透過 MyFM 贏好多獎，成屋企人訪問佢嘅，你知道冇？有㗎，有啊，有㗎。我哋有時接電話嘅時候咧，有啲人講做咩又係佢，好似我哋做嘛咁啊！咁人哋打得到我關我咩事喎？喂，最啱嘅，除咗我哋左右為財攞到好多現金之外，阿炳心想事成 call 入嚟嗰兩個幸運兒都攞到1萬現金。哇！即係你真係有送1萬㗎？我本來都諗住冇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 call 去問我公司，喂，嗰啲現金冇人催我攞嘅。哦，唔係，因為你嘅發行嗰度幫你俾咗啦，你俾翻發行得㗎啦。我諗住唔使俾。1萬啊！1萬啊！過分啦！總之有啲人咧就真係好好運嘅，咁啊等你 call 上嚟，一就係你啦，一就係你個 friend，星期一 call 上嚟，或者係留言俾我哋，我哋憎你。我可以打電話去講我認獎㗎嘛？唔係聽你把聲。